到咗酒店 check in 咗啦。嚟到太重啦首先入住嘅係北京國策國際會議會展中心酒店。呢間酒店好近北京首都國際機場，呢度入去就係酒店大堂啦。我哋住嘅樓層呢，就係小楊俏欣房間喎，一出 lift， 哇，就見到全部都係小楊俏欣嘅 logo， 連啲 lift 都係喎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入 lift， 帶大家去參觀下呢間酒店先。我哋去2樓啦，2樓就有一個兒童活動中心，我哋去嗰度望下先，睇下有啲咩玩咯喎。好，添大路啦，行得超快喎，有得玩。網球中心呢度係，呢度仲有一個場俾人哋打網球嘅添。咦，我哋再望下呢一邊啦。網球中心呢一邊呢，就仲有條路嘅喎，一齊行快啲先，行快啲，行快啲。眼烈嘅呢，就係呢個兒童樂園啊！好啦，我哋入去啦。哇，似乎都好大喎。咁兒童樂園呢，就住喺酒店呢，就唔使錢嘅。咁係開到8點至8點啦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入咗嚟啦。首先登記咗房 number 啦，就可以入嚟暢玩咯喎。咦，謙謙，你可唔可以擺好對鞋先啊？對鞋未放好喎，放返去個鞋櫃度先。呢度有好多個櫃俾我哋放鞋嘅。放完鞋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入去玩啦。哇，謙謙睇中咗個沙池先喎。哇，呢度個沙池超級大喎。酒店嘅兒童活動中心嘅沙池咁大嘅。咦，見到側邊仲有啲 VR 啦。呢度睇嚟俾人舉辦 party 嘅喎，跟住仲有1勒嘅夾公仔機嘅。咁喺呢一邊呢，就仲有其他嘅遊樂設施啦，轉木馬，有個舞台啦。好，跟住小朋友一齊去睇下仲有咩玩先。咦，有攀爬設施。咦，跟住你會想玩彈床喎。跟住帶我哋入嚟呢一度嘅，呢度有，哇，個波波池都超大喎。好少可酒店範圍嘅Playhouse係咁大㗎，波波池啊、沙池啊、彈床區域啊，仲有超多嘅攀爬設施啦，全部都係好大好大型。幫我睇住得唔得？嗯，係啦，你玩啦。波波池真係超大喎。好開心啊！跟住可以望到呢一邊呢，仲有好多唔同嘅 game 玩啦。好啦，我同你一齊落嚟玩啦！仲有埋聲控嘅喎呢度，等我都試下先。哇！仲有斜滑梯，好開心添。小區域係俾啲小 BB 嘅添。
小 BB 點啊？旋轉木馬。今日我哋一齊坐旋轉木馬。2 hours later。夜晚我哋揀咗喺順義府餐廳依圖。點解揀呢一度呢？呢度有間餐廳好適合親子嘅，可以同老虎一齊食嘢啦。而且同我哋間酒店都係位於同一區，call 車過嚟都好方便。我哋用咗大約半個鐘頭就嚟到啦。過嚟玩嘅話就建議日頭過嚟，我哋淨係過嚟食飯，咁所以夜晚過嚟都冇問題。呢一間府餐廳係位於動物園裏邊嘅，咁夜晚動物園就閂咗啦，但係餐廳呢係有開嘅喎。我哋一路向前行，見到有燈光嘅位置啦。我哋終於都嚟到府餐廳啦。咁喺呢度食嘢咧，仲可以好清楚見到幾隻老虎喺度嘅喎。見到有幾隻喺度行緊啦，有一隻喺度休息緊喎。另外呢間餐廳咧係十分之大嘅喎，可以見到。呢度同時係一個十分適合要準備登機嘅人士帶小朋友過嚟。由呢度去首都機場，車程都只係30分鐘左右就到啦。夜晚嘅老虎餐廳好舒服，好安靜，可以安靜咁同老虎一齊共進晚餐。因為係親子餐廳，呢度可以提供嬰兒座位同埋餐具。要帶小朋友過嚟嘅話，我推薦夜晚過嚟食飯，咁又唔使入場費，又可以有呢個咁獨特嘅體驗，一舉兩得啦。順義府餐廳係一間食西餐為主嘅親子餐廳，我哋叫做黃油蒜香炒時蔬，蒜香味道就比較濃郁。仲有一碗米飯，另外叫咗一份沙士雷河烤雞。可以見到雞嘅份量係比較大，但係味道呢亦都偏鹹喎，未必個個都食得慣。仲有胎架罐牛腩飯。呢度嘅食物味道係比較濃郁嘅。如果唔係有小朋友嘅家庭，我覺得就唔需要特登過嚟啦。味道5星入邊，我畀佢4星，每人99蚊都唔算好平。睇下呢隻喺度做咩？呢度呢個窿呢，就係可以畀人餵老虎嘅。如果要餵嘅話呢，就要聯絡返工作人員啦。但好可惜，我哋錯過咗餵老虎嘅時間。哇！你睇下嗰隻老虎反肚啊！哇！呢隻佢食嘢啊，諗住嗰邊有人餵老虎，啲老虎走晒過去啦。食咗嚿肉啦。你食咗啦嗱，呢隻食咗返嚟。邊個啊？阿姨，你哇！佢想食你啲嘢啊！睇下，佢就係想食你啲嘢啊！離開嘅時候大發現，咁近距離見到一隻隱藏嘅睡眠中嘅老虎喎。Tomorrow。今次嘅酒店包咗你自助早餐喎，咁早餐呢就喺呢度食啦，就喺呢一間餐廳。而家我哋入去食早餐先。又嚟睇下有啲咩食先，呢啲涼拌菜，呢一粒都係啲沙律菜，輕食啦，有啲甜品啦、布甸啦，哇，好多布甸食喎呢度，跟住仲有啲。咁凍嘅天氣呢，有啲可以暖下胃嘅湯啦。呢度都係啲涼拌菜嚟嘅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啲熟食啦，白粥啊。呢一度又係啲熟食啦，都係粥嚟嘅。仲有牛奶、粟米片。香蕉乾。
哇，有布甸啊！大包的香蕉，點知你攞咗呢啲係咩嚟㗎？香蕉乾，我冇食啊！原來隻香蕉乾就喺呢度攞嘅，仲有啲合桃啊，呢個係芝士嚟前嘅，面都係香蕉乾。仲有啲炸物、時蔬啊，咦呢度仲有啲三文魚嚟嘅喎，yes，腸仔啦，配料可以加，仲有燒雞啊、烚蛋啊、煙肉等等，另外仲有啲點心嘅。有湯麵啦，呢度都係啲炸物，仲有炒飯。精精味嘅可樂棉花糖。喺北京國策酒店嘅自助早餐呢，係仲有棉花糖啦，哇！仲有好多嘅甜品啊，謙謙，你最中意食嘅甜品啊，有生果啊，跟住啲有多士啊，仲有好多果醬可以加添。哇！呢度仲有好多款嘅麵包添啊！呢全部都好有特色嘅喎，擺設得。仲有豆腐花添。我覺得呢款雞辣辣地咧幾好食嘅喎。同埋咧，另外咧呢度仲有三文魚啊，因為好少酒店嘅自助早餐咧會有三文魚嘅喎。食完早餐，經過返 lobby，大家不妨欣賞下呢度有非常多嘅魚類品種喎。酒店大堂就有一個大嘅魚缸，仿如水族館咁樣。我哋都覺得好似置身喺海洋中喎。見到一群魚聚集，佢哋又即刻散開晒添。食完早餐後嘅景點係居庸關長城，12歲以下同埋60歲以上都係免費入場嘅。距離我哋今次入住嘅酒店最近嘅就係居庸關長城，我哋就揀咗過嚟呢一度啦，大約55分鐘就嚟到啦，call 車係十分之方便嘅。大家可以喺網上買飛或者現場買飛，呢度可以見到一個係售票處，一個就係檢票處，咁就可以入場啦。長城入口處就喺呢個位啦。啱啱登上長城就見到炮台，呢一個位置都係打卡點之一。居庸關長城就唔似其他長城咁樣設有纜車上落，我哋就要徒步登上長城。我哋又準備起程啦。我哋啱啱登到上嚟7號迪樓，呢度可以望到好多鄉村嘅屋仔喎。呢度有個牌就寫住7號迪樓嘅。居庸關長城梯級都幾，每一級都幾高喎，可以見到。你慢慢上去先。我哋行咗大約1個鐘頭之後就原路折返，最後都冇登頂。落返長城啦。仲有一樣好緊要嘅嘢未做，就係帶大家去 room tour 啦。我哋喺北京嘅第2間5星級酒店。好咧，我哋入去睇下先啦。我哋今次呢一間咧就係個親子嘅家庭房嚟嘅喎。睇有啲咩乘法數可。哇！入嚟呢個門口位置咧，就見到小朋友喺度教緊我哋數學科喎。好，老師。咁見到門口呢個位置咧，已經係見到有張好大張嘅台咯喎。呢張台咧仲有個飛行棋嗰個圖案。入口呢個位置咧就係個大廳嚟嘅。
呢度仲有塊鏡添。呢度咧就有個櫃啦。咁個櫃咧可以俾我哋掛衫咧。咁喺呢一邊咧就仲有個 mini bar 嘅，有個雪櫃仔，仲有夾萬啦、水壺都係喺呢一邊啦。你寫咗啲咩啊？希妙，你寫咗啲咩字啊？我知道咩？小朋友真係好鍾意呢個黑板啊！喺帳幕入邊活動都係小朋友好鍾意嘅活動之一。喺小童帳幕隔離就係個窗，我哋順便可以欣賞下夕陽西下嘅美景。可以見到附近都冇高樓大廈嘅景觀係十分之開揚。小楊巧恩親子房間係有一張大同埋一張細床，細床就啱晒小朋友自己一個瞓啦。呢一邊就係個小童嘅帳幕，可以見到房間都好光猛喎，設計都有一種宮廷式嘅感覺，而且房間嘅空間都好大。呢一邊就有部電視機，仲有度高表。呢度空間感十足。跟住就到浴室嘅位置啦，我哋入嚟啦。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個寶寶浴缸。中意嘅浴缸。浴缸隔離就係企缸啦。咁企缸嘅位置都係好闊落嘅喎。我哋睇個企缸先，有花灑同埋有提供到啲洗護嘅用品喎。好，咁出翻嚟咧，呢一邊咧就係個洗手盆。哇，洗手盆都好乾淨，就見到杯啦，都係洋仔設計。呢度除咗送 lotion 之外咧，仲好好添，送埋漱口水啦。咁仲有番梘提供啦。仲有一 set 俾小朋友用嘅齊晒，洗頭水、沐浴露同埋 lotion 都有嘅。另外呢邊仲有2支水。咁廁所呢個位置都好闊落喎。喺洗手盆下面呢度咧，仲有風筒，仲有個磅，仲有防滑墊貼，都係好貼心嘅供應。真係一間親子 friendly 嘅酒店，小朋友嘅用品都好供應齊全啊！喺酒店大堂見到酒店有提供一啲本地團嘅資訊，同埋包括咗一次嘅接送機服務喎。咁酒店係有提供專車接送我哋去到北京首都機場，車程係大約10分鐘左右，咁就係呢一種車啦。咁去旅行嘅時候咧，覺得天氣好乾燥咧，就可以試下用 Keep Body Butter，因為覺得佢呢個牌子嘅 lotion 咧就好適合我同小朋友用咧，我哋都係濕疹皮膚喎，用完之後覺得皮膚咧真係潤咗好多啦，同埋尤其喺北京啊同埋長春啲天氣咁乾燥嘅地方咧，佢都幫我哋咧。佢都好滋潤嘅喎，咁所以咧我哋隻手咧就唔至於會好乾啊，會龜裂啦，咁都係全靠佢今次嚟到旅行嘅時候嘅。咁另外喺北京都大家知道有好多一啲好出名嘅景點啦，嗰啲又可以去下，或者可以行下一啲街道啊，咁可以買下小食啊，又可以感受下老北京嘅風味，亦都可以住下北京唔同嘅酒店啊，又或者民宿嘅。咁今次我哋住呢2間酒店啊，同埋民宿咧，我都好推介大家嘅，因為都好適合有家庭嘅小朋友過嚟住嘅喎。最後都好多謝大家收睇呢條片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喺長春啱啱好遇上落大雪。